問㗎啦，係啊。哇咁驚嘅，你越問越亂㗎啦，係啊。嗱，我都有兩個嘅拉嚟講，係啊。咁啊，Sammy B 姐，咁啊嚇，咁啊，Sammy B 姐，咁啊嚇，希望大家繼續入戲院支持，同我哋一齊締造一個。幫阿 V 姐還債啊！唉，即係其實佢真係好慘啊，搞到係少嘢啫，係咁樣。基本上係一部集體欺凌嘅嘢。濕碎啦。係啊。嗱，譬如我而家坐張凳，張嚟嘅。你成日到嘅地方都用紅色嘅箭。然啊！你26小時冇啦，冇得屙啦我。好屙笑咩題材？我覺得我哋之前都成日喺度講啦，搞喪屍片啊嘛。係。幾開心啊！正啊！點啊？拉定燈啊！嗱，票房破億啊！子華哥可唔可以唱一次主題曲？問好。一定可以啦 ，Superstar。我練咗好耐呢句，已經唱咗。答咗你啊，可以啊，冇問題啊。唱4次。第6題，導演咧會唔會拍歡哥同 V 姐嘅前傳喎？我都話新題材咯，喪屍啊！你冇理由喪屍係前傳，跟住變翻人。夜王會唔會出 soundtrack 啊？今年咧王啊必定大賣。喂，咁呢個一定要問下。即刻答會出。